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元朗屏山呢個地方嚟睇一個好平嘅半新別墅啊，得6年樓齡嘅啫。點解咁平呢？咁陣間大家會知噶啦。咁如果大家睇完成段片有興趣呢，我會帶大家睇下周邊嘅環境係點樣嘅。哇！咁快呢已經嚟到屋苑門口嘅前面啦。呢度就係上悅天成啊！呢度4房4套。室內面積咧大約1764尺啦，仲有一個200零尺嘅花園，同埋一個432尺嘅天台。入門口左手邊咧就見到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喺別墅裏面嚟講呢，真係的色色啊！的色還的色，有嘅嘢基本都有齊，仲有個工人套房喺度。咁地下嗰層呢，基本上就係個廚房啦，同埋一個客廁，再加個大廳。大廳出面仲有個花園，基本上就係呢幾樣嘢組成啦。咁點解呢度咁平呢？我哋嗱臨睇個花園呢，就知道咩事啊！哇，你睇下呢度，成個地盤工地啊，就喺隔籬啊，仲要係貼住你屋企個花園啊！日頭嘅聲音應該係幾大下嘅。買得別墅，梗係想住得舒適，食得招積噶啦。你話點會忍受到咁嘅聲浪同咁嘅地盤喺隔籬啊？上到嚟2樓咧，就望得更加清楚啦。其實呢啲就係元朗南嘅發展部分之一啦。朗天苑咧就喺隔籬嘅啫。咁前面呢度咧就預計會起公營房屋嘅都。不過調轉頭咁諗，如果你忍受到呢幾年嘅工程，呢度會唔會搖身一變成一個配套完善、交通方便少少嘅別墅屋苑呢？因為朗天苑咧下低已經做咗個居屋商場噶啦。咁出面公屋呢，下低一定有領展嘅商場添啦，所以個配套呢，基本上係唔需要懷疑啊。不過我重新講多一次啊，你都需要忍受一段時間嘅地盤工程嘅聲浪啦、空氣污染啦等等嘅環境因素，你先會得到一個配套較為完善啦、交通較為方便嘅環境。所以呢個單位呢，一直都未賣出啦，就係呢個原因啦。講下個價錢先啦，之前業主一手買落呢係2400幾萬嘅，接近2500萬左右啦。而家呢業主叫價呢1550萬，屈指一算啊，劈咗差唔多1000萬落嚟啊。咁樓齡呢只不過6年嘅啫，其實內籠呢都好企理、好新淨嘅，基本上業主都冇乜住過。咁呢個價錢呢包埋一個車位噶啦。咁元朗屏山呢頭呢，都仲有幾個別墅屋苑嘅，例如興庭啦、晉康園啦，遠少少洪水橋嗰邊有津林啦、惠林啦等等嘅。去到天台最高層，再俾大家睇下呢個完整嘅地盤工程啦。其實個巴士總會呢已經起咗出嚟噶啦。咁如果你睇到呢度仲未走，仲有興趣嘅話呢，我帶你睇埋附近環境。其實呢度呢，我就係用呢度輕鐵站過嚟嘅，行到呢個對面馬路呢，就可以經呢條路呢入到去個屋苑別墅噶啦。咁呢條路呢，行大約攞4-5分鐘左右嘅。咁你行過去輕鐵站呢，其實大約7至8分鐘左右啦。咁你原來都見到啦，嗱，左手邊呢其實有個士多嘅。咁除此之外呢，而家現時呢係咩配套都冇。都係啲私人嘅低密度住宅啦，同埋呢度夜晚咧都幾黑蚊蚊噶。如果女仔行呢度呢，其實都可能會有啲驚。不過住得呢啲呢，就一定有架車喺度噶。今日條片呢，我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陪我行埋呢條路呢，記得睇埋最尾啦。話時話唔知大家中意睇啲咩樓盤，我都係咁揾啲素材俾大家睇。如果大家想揾啲特別啲，或者係想揾啲平啲嘅，歡迎大家留言同我講，同埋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。